Hello，我係 Helen。Hello，我係 Randy。好啦，咁啊嗱 ，Helen 同埋 Randy 咧問你哋問題咧，就係如果將來有機會咧開演唱會，咁啊最想設計一個點樣嘅完全應援環節，去同粉絲一齊玩咧？我覺得呢件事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啦，所以我想邀請大家嚟同我哋一齊做呢個人笑 challenge，就係大家望住大家，然後鬥人笑。喂，你淨係講呢個我都忍唔到笑喎，忍笑 challenge 好難喎，再加上你哋嗰一班女仔互相互望都應該忍唔到笑啦嚇。好啦，咁你咧？我嘅話咧，因為咧呢個 program 好青春啦，然後我哋好多人都仲係大學生，咁咧我就覺得我哋要做大學生嘅呢個宣傳人士，然後將 Damn Beat 文化宣傳俾各位粉絲嘅，即係我想同大家一齊 Damn Beat。Damn Beat 啊！如果唔流暢吧，我哋偶像女生係最青春。我哋一定係最